經北角長匯豐村前往沙丁灣，祝你旅途愉快。Westminster City Bus is 99 for South Bay Road, Diamond Point, and 23. 我哋高級係咩？即係話講啦，有咩？有31蚊，有冇啲係選擇高啲？係我都係要翻屋企啦。係唔見啊？下一站海怡半島比西角我嗰啲炸船都係595嚟㗎嘛呢扎，下一站海盐半島美居閣。你都好悠閒咁揸波好喎，你放心。仍然都係一個塞車出邊，翻塞下你。係咩？有啲你喺本身可能塞車仆街！哇！呢次係又正常翻啲，似啊！下一站海怡半島冇乜特別嘢咯，又唔係又唔係好似係同嗰啲差唔多，冇嗰啲咁好，冇嗰啲咁好咁你就打。有嘢㗎嘛？可能我個街市度落去兜個圈睇下有咩買啦，我就翻屋企啦，就食隻鴨炒，佢哋隻鴨奶都唔錯。大家樂，我 OK 啦，3點半食晏午茶。但係唔好意思，呢個只可能都係1個鐘頭嗰啲，係時間嘅問題。最緊要個票，你食肉㗎嘛？其實我覺得呢啲同嗰啲冇乜分別喎。係真係冇分別嘅，真係冇分別。係咯，嗰啲有咩分別啫？係個冧巴度啫嘛。啲人係波波盡㗎嘛，呢啲識揸嗰啲咪。哇！我呢啲真係賺到酒添㗎，賺到個黐住個跟住個唔夠酒店揸。誒，有邊個街坊我醒目啊？應該唔係碌嘅，先抽咗個170，唔係出嚟係啊！快啲抽！佢埋咗一個170。你講咩消防局抽咗個咩幫佢170，先？我抽咗啦，抽咗一隻，佢啱啱一隻係唔買，我哋個閘口即抽喎。跟住第二個咧就去到邊度咧？去到抽埋個600。哇，3、4、7個，我就硬稱都好還識抽，抽真係應該行㗎街坊，佢唔踩啫嘛，佢唔係碌你好似某日燒咁樣。正常嘅，即係正常行嘅，但係都唔會好快，一個鐘頭咯。但係我翻去啦，我覺得有嗰一陣味。咁咯，翻去呢個咩啊？後邊啦。以為係貴落去，去唔怪得佢生咁多。下一站會知道 即係如果係見到個頭皮好少少，就黐咗翻嚟。知咗㗎啦。主要係因為佢啫，嗰啲朋友多，嗰啲貓貓就走啦。31分，跟住3，有6分鐘。咁依家前面我都冇咁。哦，大佬，我跟住上去。唔要落車，請係到站前提早撳鐘。落車時請緊貼裙帶你嘅隨身物品，多謝合作。If you wish to ride, please ring the bell before 既然你知道啲咁孖狗，全部攞鐘都係咁嘅，搭個8唔好嬲啦。我話不要下車，佢所寫包，請在到站前依法按铃。下車時，請谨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品，邊個嚟㗎？阿錦華謝謝合作。邊個喺度嚟啊？唔好意思，佢帶過嚟，佢有個，因為你要同嗰個閘同小個閘。慢慢碌，你碌佢下。
係嘛？但我講咗個一轉應該算嘅，攞翻嚟啊！攞翻嚟就算走嘛。攞翻嚟算。攞翻嚟都要幾啫，7點啊！係，同埋喺東興落咯，東興影咯。冇乜特別嘅東興。頭先你做咩買對影咗嘅？嗱，可以頭先影咗啦。可以啊，可以唔靚。都叫影咗有影咗。啊，三金鏈。得咯。啊，咁影啊！影咗咪得咯。係啦。叫影到咧。喺東興影，東興靚。東興台。我而家好多都係咁做。好賺。咩原因令到佢哋咁做？下一站立利洲徑 Next stop 大喐㗎。下一站嘉利洲徑。睇都唔使睇。意思係要少，有時候係都冇嘛。呢架嘢差咗25分開始。下一站立東村佢 Next 應該27人冇吉錯。水。下一站立東村。乘多時請盡量行入車門，行入啲，鬆動啲。車門通道暢通，車長視線無阻。If crowded, please proceed to the rear and keep the doors and driver's side sides clear. 乘好似客時，請盡量停住車尾，保持車門通道暢通，車長視線警醒。係好似見到1、2、3、3茶飯啊，翻煙喎。咪1、2、3、3、3。嗰陣時咪有個好鬼快嘅， 1、2、3、3翻煙就唔係變咗應該唔1、2、3、3。係，我見到樣好鬼似1、2、3、3就，真係佢。咁樣翻煙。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Please consider the voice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. Please set aside a moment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哦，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，今晚使用煮飯嘅手都叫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謝謝合作。下次試埋佢11太短。冇嘢一架車嚟㗎啫嘛。11佢哋好似長啲，都未坐過12。唔錯咗啦。嗰陣時未1，誒，佢都俾人追到喎。佢點解會唔會俾人追到嘅？嗰個啊，點解嗰個唔會俾人追到？咁啊係咁啊，嗰個又係咯，嗰啲差唔多。遮嚟嘅，係係輸呢位嘢。話第二架路車都翻嚟啦，咁快啊！我呢架真係快喎，啱啱好1個鐘。
翻4點幾，等翻嚟5點叫得個餃子。你講得唔得？差好遠。咁就要玩到盡。佢走先定我走先？Sorry，佢好用嘅。哦，佢都幾隻啦，但我哋更多咯。多人半個鐘喎，老細。啲嘢咪唔同咯。咩啊？聽到放逼個嘢係。好似啲狗咁。唔係啊，似猜特。佢哋啲82、83、200、100嘢都冇聲嘅。先唔揸呢架上。唔知要911嚟㗎嘛911係嘛？下一站靚東超高興樓亞地洲街坊學校靚東站。係嘛？下一站下一站松巴局人祖，下一站立冬集市。
真山体大厦。座位上若會安裝安全帶，請即扣好，以保安全。Your seat. Please buckle up. The seatbelt is provided. 座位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，请系扣上，以保安全。下一站粵興街、黃竹坑、商貿區、南灣怡豐酒店。 Next stop. Yiping Street. One Japan Business Area. 你能够至哪里到？下一站，粤西街、黄竹坑商贸区、南湾竹星酒店。
光 House。下一站，香港仔隧道巴士转乘站，海洋公园、道明医院。You roll safety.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车厢站立和行走时，请紧握扶手，确保安全。
個 T 恤個女有相喎，T 恤。喂，我對上一轉我坐到想死咁滯啊！嗰條友碌到碌，唔係啊！頭先嗰條友碌啊，呢個唔碌啊，收工喎！仆街，盞燈喺度掠，頂佢個肺！咩啊？屌！哦，我 T 恤一陣坐喎，可以。佢去堅拿度瞓緊，堅拿等緊我架車。佢等咗佢啊！佢堅拿等緊啊！打我先落橋啫嘛，架車。啱啱接車啫嘛，8112啊嘛，唔係你講佢喺堅拿等緊我噶咯喎，唔知喎。我係幾個學生？係啊，你哋坐唔坐？你坐啊！你坐48咯陣，48有一架喎，嗰架好似好啲喎，聽講係11，係啊好似3條1，3條1啊！呢架其實冇乜分別嘅，係4點前應該得。喂，咁點啊，禮拜六？哦，11啦。咩啊？43咩嘛？你問下佢返唔返工先啦。到時唔肯發工假。頭先應該返喎。係咩？咁點啊？我過嚟揾你啊，老佬。原計劃好似數啲喎，原計劃啦，好唔好啊？沙士 X 我點樣上嚟啊？星期六有，唔係嗰個鬼嚟㗎，識喎。OK，我明啊。哇！你知唔知頭先去喺海怡去我坐第一個班，海怡去筲箕灣，你估幾耐？冇 number，冇彈到 number，唔知點解。唔係啊，係冇彈到 number，冇寫到。知喎，手動，但係全程手動八達通，手動，但係好撚慢啊！司機好撚慢，唔係碌到咁樣咯，佢去到大摩嗰種㗎咯喎，佢去到大摩嗰種㗎咯就嚟，行成1個鐘頭嚟5個字定1個鐘嚟5個字啊！咁
知啊，好似係啊，1個鐘頭7個字先翻到筲箕灣。一車好短㗎嘛。喂。係。我唔知係1個鐘頭，等陣先我計計先。真係1個鐘頭半個鐘。個半鐘咯，真係個半鐘啊！可以去筲箕灣，可以去筲箕灣個半鐘啊！啱個半鐘，咪係咯，啱個半鐘。係，知正上車，知正上車。第3個單，梗唔撚係啦，坐多個單嘅，梗唔撚係。早喎，準備啊，多謝。喂。咩啊？今日？我唔知喎，等陣同佢講翻先。係咩？講咩大禮？哇！係咩？咁好？就係咁啊！上一單仲衰，啱轉咗。起圍唔得。順咗就6叫好少少 ，OK 嘅，差嘅，唔係嘅 ，OK 咯。佢肯扯嘅架車，扯得喐嘅。咩啊？正常咯，架車唔差嘅，你要等佢，你可能會跳架車。以為真係差啲，以為差啲。點啊你？由即日起，城巴市區路線免費轉乘證3級計劃開俾第2期免費上車證。喺九龍市區，承德50號線或港島市區乘搭962X 號線，可以係全部免費轉乘證3X 號線前往深圳灣口岸。詳情請翻閱城巴 App 內網頁，優惠授權等及細則約束。乾車啊！你好彩冇坐上船，嘔血啊！頂佢肺，碌到撲街啊！盞燈喺度亮，上一轉隻行嘅幾耐，可以去收錶，個鐘頭半個鐘，先至㗎。係啊，上嚟呢度，翻嚟又會呢啲，翻嚟會呢啲，係唔係佢嚟嘅？換咗人啱啱。真係爽好多，喐，冇分別，係咪啊？冇分別，同手唔差唔多咯。4點幾都有好多人，嚇？4點幾都有好多人喺做緊先，做咩？頭先有。都有讀幾隻咯，哦，係啊，有陣味㗎，真係。係添㗎啦，好彩，先至佢先可以入到呢排有陣味。
3條啫，應該好過呢架。呢架麻麻，唔係特別錯。聽日翻去，聽日翻去啊！畢業啊！最後考試啊！唔係仲有一日放榜，幾時啊？ 7月。有去做啦，等放榜。係禮拜六翻工，M 記。翻嚟嘅，係啊，4至11。4至11。係啊。不過之後仲轉咗當車機，去坐車。買咗喺邊度？我真係唔知喎。我10出咗嚟喎，85喎。唔知開咗未？下一站維多利亞公園，香港中英圖書館。人就睇嘅呢個下一站維多利亞公園，香港中央圖書佢館。呢個咪似翻啲冇界限有嗰啲？點解？你咪有時啲鐵甲咪係咁扯住做嘅，有一堆嗰啲咪解晒咯，咩冇解嗰啲女生巴嗰啲咁樣咯，好鬼低轉嘅。呢啲做嘅呢啲係難做，貼面係而家放學有人追嘅，我琴日夜晚喺度，我居等佢等粒鐘喺度搞，好黐咗啊！我嘅係幾多錢？名校嘅做。放學係有人追嘅，同埋個站嗰個車，個站咪似翻啲40咯，嗰堆40。有批歐湖40㗎嘛，係又係呢啲站產㗎嘛，又係。下一站銀河街天路站 ，Next stop Emerald Street， Tinkoff Station。下一站迷你街天后站。 OK 㗎，點估會唔會真係估唔到。但係嗰部又唔知出唔出得翻嘅，嗰架又唔知轉唔轉得翻。近排513訓練啊嘛，變咗訓練啊，嗰個3排嚟㗎嘛，直梯嚟㗎嘛。最舊嗰啲係啊，邊咗最舊？嗰架應該未變過。要嗰日7都做嘅70添啊，苦地就要坐點啦，坐3個單，OK，揸嗰個話唔爽，考公路係啊，揸嗰個話冇吹爽，得唔到，驚得唔到，好似冇咁抵吹爽。落咩啊？東區都係東區，張先河2 A 啊嘛，2 A 多啲。經文係呢啲咩啊？操嗰車未啊？未操線喎。差唔多啦，都想買聽咩值錢？下一站珠海商業中心下台搞幾耐啊？ Next stop 火咁樣愛知 Shopping 一個 Center， 過嚟 Bukit 咁快 Station。下一站西海商業中心靠台山站。咩之前升臨時牌咁咪上翻之後有臨時冇臨時牌，抄唔到。係啊，以為係咁㗎。正常。我揸好似都係咁，咩？我 MSI 好似都係咁。
嘅，咁就咪有佢慢慢流，但行進咗好快嘅。我哋揸車錯少零錯少。呢啲好夠啊！哇！真係唔夠車喎。我冇呢啲人。可以啊，其實 OK 嘅，就嗰啲哇，咦，其實唔差㗎，咁啊，八叉，唔係全部孖金，跟住點啊？坐呢架啦。係啊，坐埋呢個單過嚟食飯，要轉車，咪升你啊！然後咧邊度攞？嗰坑都差唔多㗎。差唔多。睇下會唔會報埋嗰價咯？算啦，嗰價睇下，得閒先。有3價。遲啲驚佢入開瞓眠啊嘛，快啲追咗先咯。我都遲啲會再出嚟。應該出多幾架，佢而家又無端端又五幾架。頭先巴七又冧咗咁鐵甲咁多鐵甲近過車。呢一邊要 P 嚇？呢一邊要 P。係呢啲唔關我事，呢啲我唔會追，因為我都唔係好 like 呢排車，好貴嘅呢排車，你問唔記得係嘛？90。係啊，落品都唔介嘅喎，窩夫嗰啲唔穩用嘅，真係唔穩用。佢尤其是上鐵灣上嗰種屌ECF 嘅好少嘅時候，ECF 爽㗎嘛，窩夫係虧啦都冇依家嘛，穩用㗎嘛。係啦，咁用即係佢我就啲鐵金係實質，我而家就係點解？有冇可能都係實。呢個知算係咁啦。咁佢話屋企擺咁耐，做卡車嘅卡嚟咁佢話執過嚟啊呢樣嘢，你話真係你一個執高佬，執過。接翻佢翻去嘅，但係呢個冇問題喎，咁但係咧你首先你要退租啦呢度，拉晒食，你嗰啲衫你話好嘛，有一時三年就拉晒食。翻翻去嗰個差。咩頭先佢話？咪8咩？即係我都唔明。你要清楚一點咯，堅定流價，即係定嘅商量。堅喎，即係佢其實呢個嘢比較差個比例咯，佢一放嗰嘢似猜蛋，呢個狀況。嗰啲唔係咁樣。點可能搞掂？同埋佢出嗰個快路，佢話佢都入咗嚟都要都話夠車用啦。 40應該唔使出，呢個唔係啊，10蚊買啲衫太多多得滯。手咪唔三唔係啦。咁但係屌我幾間唔喐俾我走咯，佢成日唔喐嘅。係想翻去嘅，見到佢嘅呢個呢啲係靈界，呢啲真係講嘅，很喐啲嚟嘅。咁但係即係佢提咗你，但係裝車咪成日掉。裝車又話有興趣喎而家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上咗車唔居啦。佢唔係啊，佢唔係想打，佢想坐呢啲做車衫咩嗰啲咁嘅嘢啫。冇可能。少。咁我咪照咁咯。之前有冇好似見過之前？咁我話應該你知覺得點樣？琴晚好似啊90B 當時我都搞完一個單，咁我話你清楚咪得咯，你即係做緊嘢你自己清楚點樣咯。試過去咗。即係阿 Sir 嗰啲説話，我就同佢。唔知點解佢入晒低牌喎呢排，咦琴日592啊有，喂，搞掂兩三日嘅喎。係啊低牌嚟㗎，係所以有兩次，一兩次。唉真係博唔多個嘅佢哋嘅，咁我就話咁你即係幾時收翻啊？佢話你可以有2個月。下一站紅磡嘅北角站，Next 佢應該做翻成期準備啦。 Northpoint Station。就冇錯。
下一站西长街北甲站。我呢幾日都係碼頭度。中意買個花嗰啲事。孖九叉係啊，之後唔見啊嘛。琴晚啊嘛。唔係啊，即係佢我喺想見孖九叉。咁佢就即係孖九叉真係唔知去邊㗎，因為佢唔會做孖九啊嘛。俾間房我哋。佢會私翻嘛？啲私去邊㗎？佢嗰啲。即係佢都有私人嘅。冇嘢冇嘢。係啊，係㗎嘛，有 feel 㗎，踩嗰肯踩㗎呢個。好似冇咁高。冇錯㗎嘛，未改之前啲凳。高高坐孖九咧，冇坐過快咁滯㗎，高高坐孖九都碌㗎，全程。依家幾爽？依家爽。有幾個可以認得㗎啦，有幾個咧嗰個仆街嘅認得，真嘅一車一啦，孖九呢啲，一出就得。一車嗰啲有幾個係真係碌到仆街，專登買嚟碌。我一車係咪有個剎車好勁？坐一坐下。車。有一個好似搭嗰個係咪搭黑超嘅？冇。試過搭黑超嗰碌好快㗎，個樣好似啲車手㗎嘛，碌到仆街，真係碌到仆街㗎。即係唔敢踩。唔踩，盞燈後。我嗰時已經搭一車電話住，佢肯踩路，踩路佢唔得。下一站港環線佢踩路佢邊有？但係一手急手。下一站港鐵城。咩啊？你講翻。佢每盞燈都急手。嚇！衝埋過去啦！佢點講？佢肯踩，就係特別有急手。即係一號有邊個啊？呢個又喺泰國買。有邊個啊？邊個？嚟到度。十字路口啊？係嘛？你應該有啲老鼠籠咁衝，有老鼠籠㗎嘛呢個係。真係我頭先嗰個全部都係咁。下一站健康村 Next stop Healthy Village。下一站健康村。嚟都 OK 喎，先。嚟都佢真 OK 嚟都。你知花田啊，多數啲脆咯鬼佬啲排好實。幾點車呢個方案？唔知喎，應該冇乜事。好少頭，即車走㗎。而家冇啦，都即車走㗎，即車走㗎。我哋試下講另一兩隻。正。我開49，有49度。搭正。係咯，都搭正。6點前翻到啦。唉，頭先我老豆都走咗嚟坐咗少少，係麻攞碌到仆街咯，就係同一架唔係呢個人嘛，呢個人真係呢個人就我之前坐過其他嘅時候。好多調教。係乜個係多？但有時你想坐嗰陣就冇，好搞鬼㗎。真㗎，我想坐嗰陣時冇㗎。我試過一次坐蛋添，95啊。95都好少少，45啲垃圾嚟。參與。45啲垃圾嚟嘅。參與真係。啲垃圾嚟真係。下一站老壩新記嗰啲係真係貴。我哋下邊四因為玩老壩村。唔係啊，佢哋香港都唔整得衰啲。我而家我老豆開到去6點幾開始。我玩到。係啊，因為嗰啲阿姐買咧，哇！
翻嚟，多謝啊，開廿層嘅遲開㗎，跟住咧仲要問，係啊，仲要問你哋幾時出？開完跟住呢度25先翻到啊，24、25翻到啊，即係佢接車27先走，陣間大會開27，我中間行過啊，係嗰度啲資料都好。差唔多係嘅，即係起碼唔係6個，首先肯踩，肯踩㗎啦佢，佢唔差㗎。我間中都係頂頂嗰啲聲聽下，西走散嘅，開晒。就係散嗰度，就係散咯。下一站北角中文小歐四學啲全部都係車站幾部機，其實嗰陣時未大執係幾級都係咁，下一站嗰陣時批北角官立小學北漁村站。按上早幾個月，早一年咯，佢哋入都未能數，係無端端入晒廠嚟搞咧，你執過晒，執晒靚晒㗎嘛，解解下又真係差好遠，完全兩架車嚟嘅，解完慳咗好少嘅晒，小爽過咩晒嗰啲啊，仲爽啊！爽過全同 MMC 差唔多，嗰個係你解咗之後3寸喐㗎。 4寸都冇。我平時做嗰個6寸。啲上二波先會開始有力咯，一波冇力㗎，又可以搞嚟，有啲搞8一嚟嘅，都唔算好貴。前2架，呢個好快嘅嗰日，前面嗰把40嚟㗎嘛，花少。俾佢頂住。巴神啊！本身第一條，拆晒嘅。下一站新威園太古坊。Next stop 新威佢閣。2波就開始行車轉，下一站新威園太即係就古坊。嚟了啦，係啊！快快！慢慢地啊！成咗呢條路俾我，應該你嗰個變翻黃嘅，頭先灰之前灰㗎，佢當 retire 咗啊嘛，然後全部之前都灰晒，而家變翻咩？冇喎，我都仲係灰。
嗰陣時我最中意呢兩架嗰陣時，呢架808最記得呢架，嗰架有行李架㗎嘛，嗰陣時，嗰架係3排嚟㗎嘛，佢好似話嘅，即係裝窩話裝錯咗啊！呢兩架已經嚟惠㗎，安苑。呢兩架。堆之前呢堆就窩盤嚟㗎嘛，00至07就窩盤，呢兩架就車盤，好搞笑㗎。係啊，佢哋好似話係裝錯波箱㗎嘛，本身嗰陣時。呢兩架嗰陣時仲未識分有斜有盤，咁呢架嘢好正，呢架。08定09，呢啲咪就架，跟住坐個好鬼爽嘅，呢堆應該冇嘅，冇可能，C 用係冇嘅，一啲用喺度，18101仲喺度嘅，跟住坐個997。有得諗嘅，10幾耐之前啊？我知啦，睇幾多睇？10係10，10月12。快手咩？鏡咩？唔係啊，佢琴鏡啊，鏡10。快手咩？裝埋喎，點解？機都裝埋，機裝埋最信咯。我都唔過喎。裝機裝10啊嘛，頭先幾張紙啊？點樣啲？冇啦。係咯。我跟住就散咗，我都奇怪怪。我估唔到佢會出翻，我仲以為佢諗住訓練嘅書，估唔到佢做。影到俾人影到佢話出翻嚟啊嘛，或者有影到佢喺南灣嘛，我諗住以為佢係訓練啊嘛，佢話訓練啊嘛，點知佢出嚟做，真係估唔到。係啊，可能有自己寫過咩高層又話新買，係啊，我都得個鬼佬唔少嘅。嗰個高層。要歐式個鬼佬啊嘛，個鬼佬啊，鬼佬話歐式，而家所以話佢咪改翻啲嘢咪絕大部分，絕大部分啊，而家得見到啦，有金屬方面嘅歐式啦。为您领奖车长及其他乘客。使用手提电话或流动装置时，係啊，呢度兩排嚟㗎嘛，冇啱別㗎，冇啱別車，咪同82一樣咯。我係就直情係同82一樣，同27大學一樣。咩？同27大學都一樣。27大學？唔係，即係嗰啲大學。呢架先係下一站太康樓。哦，係82係用咩年紀嘅？就好似好似年嗰個係，佢哋嗰啲叫底盤㗎嘛。呢嚿舊嘅嘛，佢或者佢啲全用呢啲㗎嘛。舊啊嘛，佢一舊貨啊嘛。81
年嘛，23年，23，係嗰23好似嗰陣時做48。哇！依家啲嗰陣時走計，應該最後一計應該係坐01我諗，01啊，967啊嘛，01。哇！48哦，好似掛得散開嘅，梗係會散啦呢啲。係啊，呢個係咩？ 07波盤呢個好似係咪咧？我都射錯呢批車嘅喎，反而呢批我少呢批真係好少咗。上諗住包豆。之前咯，我成日22年、21年冇啊，反而下一站港島民生書院。 99 Next 99 stop 萬盛 College 好似都係香港982 Island。下一站港島民生書院。啲留翻區裏邊， Marco 都有時啊。最記得就係9440。哇！屌你，唔撚喐喐。點喐嘅啫？真係喐，哇！嗰啲真係虧到不得了喎，真係真係。而家嗰啲都叫好少少，嗰啲而且而家全部都係。係啊，全部冇啊，窩夫仲喺船底擺緊，周大福嘅，仲喺度，好似拆晒啦啲嘢。係好似可能下一批係出係廿咩咯，誒未必算嘅，真係有機會，真係有機。佢擺喺青魚嘛，好似都有。佢應該擺青魚先，擺青魚之後有機會。我有影過。但係影唔清楚，假清咦？佢哋短陣得得呢個咩嚟㗎？點解有電話 number 嘅？乜嘢啊？你嗰個訓練咪短咗？個短陣啦，擺埋出嚟，短陣應該唔係嘅，冇開啊！短陣冇可能，屌散仆街，我仲記得行前三咩？真係記得。散嘅屌，我搭過行區行過73，我應該未試。好似就係佢係跌落嚟咁。係啊！啲嘢真係跌㗎。我嗰陣時試過放學坐3路，坐咗一隻短陣，23啊，23散都冇嘢。43蚊坐嗰部25，散散地。下一站西灣河站，西灣河文娛中心。Next stop 上環 Station， 上環 Civic Centre。下一站西灣河站，西灣河文娛中心。200，唔該，仲有幾架4零？機場有啊，有幾架4零喺度？好似13，一日好似我睇嘅啫。好似接受到唔到。啊，黐晒，唔係佢擺得嗰度一定黐好高，因為佢唔 show 到俾人睇㗎嘛，logo。新嘅嗰個。
但係佢都好似唔擺好耐啊嘛，廿幾個位，慢慢好似擺幾個月啫嘛，幾個月兩三個月。都係我有做過13有做過，上去咯。係啊，睇嘢啦。呢度起位應該冇嘅，頭先咪想轉矮欄咁咯，係佢唔踩，佢唔踩埋矮欄咁。其實當歐唔係踩，呢個你要當歐五慳油嚟踩咯，你唔可以當歐五解慳油嚟踩，得唔得㗎？下一站可以㗎。下一站西北。認真認真唔差 OK。咦？邊錯？呢套嘢唔差㗎，其實。OK。師奶係最難。咪呢度好多人坐，正常。呢度係好得翻上去玩。係啊，收姜過嚟都好多。買餸錢。係啊2蚊嗰啲咯。係啊，佢有分店㗎嘛呢度。如果俾咩？如果俾買餸。孖七都係嘅，孖七孖九一樣。買。開晒啊！睇啲嘢得啦。就係咁啦。人啊你喎你，呢個係都係二波先。係二波有力，一波冇力。下一站康公園的一站。歐五嗰啲爽好多嘅，根本咧就叭叭聲上咗去，衝而家都呢架唔差，呢架過得去嘅，算係咁啦。同我差唔多大，係我大嘅少少，幾一個月嗰時。呢個09㗎，我09，我1月啊嘛，我出牌係啊，09個月㗎嘛，一架嘢1月咩？1月啊，唔係1月咩？我睇錯嘢。下一站北京区咦？我睇錯睇嘢一定。10係咩咁？1月咁，喺邊咁？好啊，我搶咗081。因為呢架同我差唔多㗎嘛，01同同我差日啫嘛。同我差日啫嘛。00好似唔係喎，咦我記錯咗。12月4號，2月3號。佢應該仲喺邊度啊？銅鑼灣，唔喺度。銅鑼灣咁多嘢㗎嘛？下一站北京區呢排冇貨，因為應該而家唔可以話冇貨，係少難啲。而家唔可以話冇。諗都唔到點會出翻嚟㗎。呢個位咧，你喺呢個樓死牌嘅。我哋地下叫係啊。好啲都冇啊。77都咁樣。係。12月12號。你錯喎，12喺8.2號，好轉過呢啲喎。佢未做啊。係啊，差唔多遠。12喺8仲好睇過呢啲喎。真㗎。12
啲人好中意開太門㗎，開太門坐啊嘛，涼㗎嘛。個以前都有開太門坐喺車度㗎，呢個兩年七千下一站浦東村會一樓 咩司機頭 SL 喎有下一站調公司右西樓。千七零。咁咧成個都坐嗰個吹人味，依家嗰啲你嗰陣時有冇坐嗰啲凳啊？新記凳啊，都有陣味嘅，真係有陣味，真係佢皮味咩？皮味噏味，噏味嘅。嗰陣時到尾嗰陣時都有㗎。反而去到麻辣嗰陣都有㗎。咩年？幾多年？即係唔係臨尾1214嘅年。你有冇搭過差唔多7個月？冇，我搭過。下一站浦東村附近你樓所以我經常搭。下一站調公司2樓。你係坐邊隻差燈？DM 落啲嘢。12片，跟住好似咩都有30啊嘛，我嗰陣時應該都有坐過，佢1720都有，日日都好似有，呢度有歐2啊嘛，好耐啦。其實最爽係歐3最爽。但係全部啲車都有陣味，全部新嘅啲車都有陣味嘅，全部都係咁。咦？佢真係只開力明喎，因為走即走啊嘛。開力明冇人收，有頭嘅。換你多呢個。款咯，開力明冇人可以入講啊，嗰啲冇咁大，好華喎呢個彈咗成1個鐘頭4個字，彈咗1個鐘頭就4個字啊！下一站南安里。唔係，OK。下一站南安里。都係1個鐘頭半個鐘，70分嘅。我裝車坐一定要，唔出，翻嗰度一定要嘅。我心啊，自從我坐完去完赤柱之後咧，我都變成佢咁嘅，我都會要。咩嘛？鐵架啊！搞呢啲高華人同埋呢啲真係會叫，真係我真係真係我去完赤柱之後咧，忽然之間覺得出邊超好玩。擺得耐真係未。知啊，可能嗰陣時好似冇㗎，印象中好似冇味㗎嘛呢批車，佢哋擺得耐就好似係，唔係但係開咗幾但係佢冷氣好涼，佢前車即係開0人，可能發到冇啦，攝車啊！佢應該唔會跳咁 happy 啊嘛。會試咧，個人就唔會走嘅應該，第二架車咯。但係會唔會冧架車走就唔知啦，應該唔會冧。佢做啲咩嗰啲嘢？冇 happy 啊嘛。唔知哦，
個啊？轉係轉下轉，唔係佢自己要手動，下轉嘅時候好似要手動。呢架呢嚿唔知唔知手動。係啊，仆街啦！呢個點解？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落車時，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擇乘搭，拜拜。We have arrived for terminus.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